喂，大家好，又見面啦。咁第二個注意嘅，即係話嗰個力嘅比較呢，就係個生產力。咁你會睇翻其實而家我哋中國嘅生產力係好強勁啦。我哋嘅工業生產差唔多佔咗全世界30%至35%。以一個國家嚟講就好誇張㗎啦嚇！我哋即係全世界生產嘅所有嘢裏邊，我哋起碼佔咗30%以上。呢個就導致到我哋有個貿易逆差咯嚇！我哋生產出嚟嘅嘢賣出去，我哋起碼有一個盈餘出到嚟。而家就突破咗一個全世界歷史，我哋可以有1萬億美金嘅即係貿易盈餘。咁即係話我哋啲貨賣出去有人要資源。係嘛？仲要賺到錢，咁賺到就超過呢樣嘢，就超過就係差唔多達到1萬億美金。呢個係咩數字啊？呢個係應該係創咗全世界有紀錄以嚟嘅一個數字，其實真係好誇張嚇。咁呢件事亦都體現到我哋喺個生產質量度亦都不斷提升啊！你睇下我哋有無人駕駛嘅即係系統，有個智能機械人嘅生產，係嘛？呢啲可能都係一啲真係我自己都估計唔到，喺春晚居然有個機械人團隊可以耍雜技，咁嗰啲雜技連我都耍唔到嘅，咁我可能都係喺呢個地球上被淘汰㗎啦嚇，因為我都做唔到機械人嗰種效果嚇。咁你會睇翻未來嚇，我自己去估計啦嚇，亦都睇到一啲分析啦。5年內會有10億個職位流失，取而代之可能就有10億個機械人。咁呢個產業轉移當中，到底我哋可唔可以得益到嚇？呢個大家要真係深思啦。咁另外第三種力去睇呢，就係要注意啲乜呢嚇？一個國家就係其實第三種力呢，我就覺得係財力啦嚇，呢個一定嘅。如果你冇錢，亦都唔可以再講下一步噶啦。咁財力嘅比較呢，就係而家去睇翻就係好多時候我用呢個角度啦嚇，比較特別啲角度就係。因為我自己本身財務出身咁，你知唔知猶太人係發明咗一個記帳系統啊？我哋叫做 bookkeep 英文。咁呢個記帳系統有個好特別嘅公式嘅喎。原來咩叫資產？資產等於本金加負債喎。有冇留意呢個好特別啊？點解負債會係資產呢？如果你諗深啲一層去理解呢件事呢，就係我冇本金，我冇咗本金嘅話，咪負債等於資產。你有冇諗過咁畸形嘅嘢啊？原來最叻嘅人咧係借錢翻嚟，跟住再用呢啲借咗錢嘅翻嚟嘅錢去錢揾錢嘅喎。咁個公式係點嚟？或者點平衡兩邊呢？其實只要你借翻嚟嘅錢，可能要付出利息啦，係咪？呢個係成本啊嘛。咁你借翻嚟嘅錢去賺錢係多過你利息嘅話，其實你咪等於無端端就空手套白狼，可以發咗達咯，係嘛？幾神奇啊！咁點解猶太人會創造呢件事呢？就係其實佢哋不嬲就係放數佬，由佢祖宗佢開始就係好識去利用錢揾錢呢樣嘢，同埋借錢俾人。因為喺個歷史上呢，佢哋唔係一個主流嘅民族呢，佢好多時候呢去到邊呢都係俾人打壓，但係佢哋又好識經商同埋好團結，所以呢，佢就好多資訊差去賺錢，即係資訊差嘅機會去賺錢，即係或者借錢俾人去。反而做生產，跟住又收翻利息，咁可能有時有啲貨嘅有差價，佢同一件貨佢有好多時候可以買賣賺到差價，咁所以呢個就係佢點解而家成個世界嘅金融或者資本係控制咗喺一小撮猶太人嘅手咧，就係呢個就係呢個歷史嘅原因啦。咁唯一對抗到就係我哋中國咯，我哋試過同佢硬碰咗一次，就喺97年嘅金融風暴裏邊，我哋香港其實亦都正面對咗索羅斯嘅衝擊，但係我哋係贏咗嘛，係嘛？我哋係趕走咗佢。咁呢件事亦都係一個非常寶貴嘅一個當時一個時刻嚟嘅，因為當時輸咗呢，我哋可能連成個中國嘅金融都會俾佢收割。咁呢件事亦都體現到就係我哋發展到今時今日嘅國家個財力亦都去到好強啦，因為你唔係講其實成個資產有幾多嘅，我哋講翻嗰個淨資產值同埋本身係嗰個資產個質素、信用評級或者信心俾到人係有幾多，呢個先係真正嘅資產咯，係咪？因為數字其實係一啲好虛無嘅嘢，你話
如果好似美國咁，啲銀紙可以隨佢印嘅，其實根本你話最後一個一之後加幾多個零係冇意思啦，因為個零係佢可以自己隨時畫上去啊嘛。咁所以呢件事就係我哋要睇翻，就係實質上嗰個貨物嘅價值啊，或者個貨幣嘅價值呢，就係有時就係要由軍力同埋生產力去支撐呢樣嘢就係。所以其實你會睇翻點解有時我哋用另一個角度去計，譬如叫做購買力。其實中國嗰個人民幣嘅價值已經高過美金㗎啦，即係用呢個角度去睇啦，即係話用購買力評價呢個角度去評估一個國家嘅財力嘅話，其實中國已經贏咗美國好耐㗎啦。呢個先係我覺得係都係一個幾有趣嘅地方去睇，到底兩邊個經濟或者個財力係點樣咯。咁另外第四樣嘢我要可以做一個比較咧，就係